Hello，各位會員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你哋 IT 團隊個負責人華仔。咁咧就呢條片咧就係會員真飛推介，咁咧係呢條片咧就只有會員咧先可以睇得到嘅啫。咁我喺重點推介咧，亦都講咗介紹第二場賽事啦。咁就呢條片咧，亦都會繼續咧講翻第二場賽事，究竟我哋嘅真飛會點樣投注法，同埋個策略咧應該係點做法嘅。咁就為咗要配合 YouTube 嘅政策，同埋咧呢一個嘅社區指南嘅規定啦。咁咧我哋咧賽馬方程式就需要咧有以下嘅聲明。嚴正聲明，賽馬方程式咧並不是網上或者線上嘅賭博網站，咁基本上咧我哋連個網址都冇㗎嚇，淨係得個電話號碼用嚟 WhatsApp，同埋咧得一個電郵地址，就方便大家去查詢嘅啫。咁就我哋咧亦都絕不牽涉或者參與任何嘅非法外圍賭博活動啦。咁你唔好諗住入錢俾我哋，叫我哋幫你投注，咁我哋唔係外圍㗎嚇，亦都犯法嘅嘢咧，我哋係唔會做。咁大家記住啦，如果要投注嘅話咧，記得去翻咧唯一一個合法嘅機構香港賽馬會啦。而我哋鋪上嚟嘅所有真飛咧，全部都係喺香港賽馬會嗰度投注嘅。咁就賽馬方程式其實只係一個咧自主研發嘅電腦系統啦。咁就方便大家去跑馬度馬，慳翻啲時間咁解嘅啫。咁你可以當作咧係一本電子馬經咁去看待都可以嘅。咁呢條片呢就真飛推介啦，咁未講之前呢，咁就真係衷心感激大家嘅支持㗎嚇，咁就咧希望咧我哋今次可以收復失地，咁又兩嚿水舐舐嘴，上次呢，我哋介紹嗰隻有形量啦，咁就放都放唔到出嚟啊，咁結果冇計咧就打跑唔出水準。嗱我哋今次呢，第二場賽事，咁我講咗啦喺重點推介，亦都大家應該有睇到嗰條片㗎啦。咁馬膽呢，就攞翻隻2號嘅神驅馬靈啦。咁至於配腳方面呢，點樣拖法呢？首先呢，喺呢個表度呢，你會見到。咁我哋一路咧4號嘅電信驕陽呢隻梗係要拖翻啦，跟住咧一路再數落去嘅話咧，7號嘅焦點要拖啦。嗱11號嘅風雲咧就基本上就唔會拖噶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佢咧就之前咧就係即係喺內檔咧都跑過俾你睇，落咗5班之後，咁就都係搞唔掂噶。跟住再數落去咧就1號嘅幸運福星，咁就呢隻馬咧上一次就氣管有痰啦，咁就之前咧亦都喺5班跑過，咁亦都係嘅績咧跑啱晒都係唔得噶。今次排12檔亦都唔會拖啦，飛咗去噶啦。再數落去呢，咁就亦都有隻9號嘅飛躍海船啦。咁呢隻呢，就1400米會好啲嘅。咁始終呢個路程1650米呢，咁都係未好過嘅，唔得嘅嚇。咁就亦都唔會拖。再數落去啦，咁就10號嘅美麗歡星啦。話呢隻呢，本來有諗過拖㗎嚇，但係呢話喺從馬試嗰集呢，真係呢，試嗰集都係差到呢，即係大力推落去呢都冇㗎嚇。咁就結果呢啲咁嘅馬呢，咁就照稱咧，照睇操練啊賽績嘅話咧，咁就都唔會拖噶啦嚇。如果唔係就唔需要跑馬啦，即係咁講係咪啊？所以呢隻都唔會拖噶啦。咁咧大致上咧，如果的起呢幾隻嘅話咧，咁基本剩低咧就唔係太多嘅啫。嗱，即刻睇翻啦，我哋條飛點買法先。咁今次兩嚿水舐舐嘴，我哋嘅策略咧，首先買條單色馬膽二重彩啦。第二場賽事行頭嘅，用翻隻2號嘅神驅馬靈啦。咁今次應該咧有上次嘅教訓咧，廖康銘一手馬擺咗喺度噶啦。咁亦都要爭冠軍啦，係咪先？咁呢啲馬亦都有打搭嘅，咁你一定膽咧就攞翻佢做膽噶啦。買條單色馬膽二重彩，用2號嘅神驅馬靈做膽行頭，拖翻4號嘅電信驕陽，6號嘅東方寶寶，7號嘅焦點，8號嘅朗日雪峰，同埋10號嘅領航傳奇。哇！如果跑呢隻領航傳奇入嚟咧，就和味龍啊，真係〜10蚊注就50蚊買嘅，咁另外啦，亦都會買條連贏位啦，用翻2號嘅神驅馬靈做膽，拖翻4號嘅電信驕陽，6號嘅東方寶寶，7號嘅焦點，8號嘅朗日雪峰，同埋10號嘅領航傳奇，30蚊注就150蚊買，就加埋啱啱好兩嚿水啦。咁希望今次呢，我哋呢條二重彩同埋連贏位呢，我哋都中晒佢嘅。咁亦都祝星期3晚大家好運啦，拜拜。賽馬方程式亦都開通咗 YouTube 嘅會員級別計劃啦，咁就喺我哋每一條影片呢，你基入去，咁就可以咧成為我哋下午茶會員噶啦。咁顧名思義啦，下午茶會員呢，就當請我哋食咗個下午茶，食咗個茶餐咁樣啦。每個月啦都係幾草嘢，幾十蚊嘅啫。咁至於會員權益方面呢，成為下午茶會員之後呢，你就可以睇到我哋揀選嘅其中一場賽事嘅真飛推介，咁就係限定只有會員咧先可以睇到嘅啫。咁另外啦，如果咧你係想收到我哋每一場賽事嘅電腦截圖，同埋咧係每一場賽事賽前嘅策略分析嘅話咧，咁記得 WhatsApp 我哋啦，96095220，咁再一次感激大家嘅支持啦，咁就祝大家好運，拜拜。
賽馬方程式亦都開通咗 YouTube 嘅會員級別計劃啦，咁就喺我哋每一條影片呢，你基入去，咁就可以咧成為我哋下午茶會員噶啦。咁啊，顧名思義啦，下午茶會員呢，就當請我哋食咗個下午茶，食咗個茶餐咁樣啦。每個月啦都係幾草嘢，幾十蚊嘅啫。咁至於會員權益方面呢，成為下午茶會員之後呢，你就可以睇到啊，我哋揀選嘅其中一場賽事嘅珍飛推介，咁就係限定只有會員咧先可以睇到嘅啫。咁啊，另外啦，如果咧你係想收到我哋每一場賽事嘅電腦截圖，同埋咧係每一場賽事賽前嘅策略分析嘅話咧，咁啊記得 WhatsApp 我哋啦，96095220，咁啊再一次感激大家嘅支持啦，咁就祝大家好運，拜拜。賽馬方程式亦都開通咗 YouTube 嘅會員級別計劃啦，咁就喺我哋每一條影片呢，你基入去，咁就可以咧成為我哋下午茶會員噶啦。咁啊，顧名思義啦，下午茶會員呢，就當請我哋食咗個下午茶，食咗個茶餐咁樣啦。每個月啦都係幾草嘢，幾十蚊嘅啫。咁至於會員權益方面呢，成為下午茶會員之後呢，你就可以睇到啊，我哋揀選嘅其中一場賽事嘅珍飛推介，咁就係限定只有會員咧先可以睇到嘅啫。咁啊，另外啦，如果咧你係想收到我哋每一場賽事嘅電腦截圖，同埋咧係每一場賽事賽前嘅策略分析嘅話咧，咁啊記得 WhatsApp 我哋啦，96095220，咁啊再一次感激大家嘅支持啦，咁就祝大家好運，拜拜。賽馬方程式亦都開通咗 YouTube 嘅會員級別計劃啦，咁就喺我哋每一條影片呢，你基入去，咁就可以咧成為我哋下午茶會員噶啦。咁啊，顧名思義啦，下午茶會員呢，就當請我哋食咗個下午茶，食咗個茶餐咁樣啦。每個月啦都係幾草嘢，幾十蚊嘅啫。咁至於會員權益方面呢，成為下午茶會員之後呢，你就可以睇到啊，我哋揀選嘅其中一場賽事嘅珍飛推介，咁就係限定只有會員咧先可以睇到嘅啫。咁啊，另外啦，如果咧你係想收到我哋每一場賽事嘅電腦截圖，同埋咧係每一場賽事賽前嘅策略分析嘅話咧，咁啊記得 WhatsApp 我哋啦，96095220，咁啊再一次感激大家嘅支持啦，咁就祝大家好運，拜拜。賽馬方程式亦都開通咗 YouTube 嘅會員級別計劃啦，咁就喺我哋每一條影片呢，你基入去，咁就可以咧成為我哋下午茶會員噶啦。咁啊，顧名思義啦，下午茶會員呢，就當請我哋食咗個下午茶，食咗個茶餐咁樣啦。每個月啦都係幾草嘢，幾十蚊嘅啫。咁至於會員權益方面呢，成為下午茶會員之後呢，你就可以睇到啊，我哋揀選嘅其中一場賽事嘅珍飛推介，咁就係限定只有會員咧先可以睇到嘅啫。咁啊，另外啦，如果咧你係想收到我哋每一場賽事嘅電腦截圖，同埋咧係每一場賽事賽前嘅策略分析嘅話咧，咁啊記得 WhatsApp 我哋啦，96095220，咁啊再一次感激大家嘅支持啦，咁就祝大家好運，拜拜。賽馬方程式亦都開通咗 YouTube 嘅會員級別計劃啦，咁就喺我哋每一條影片呢，你基入去，咁就可以咧成為我哋下午茶會員噶啦。咁啊，顧名思義啦，下午茶會員呢，就當請我哋食咗個下午茶，食咗個茶餐咁樣啦。每個月啦都係幾草嘢，幾十蚊嘅啫。咁至於會員權益方面呢，成為下午茶會員之後呢，你就可以睇到啊，我哋揀選嘅其中一場賽事嘅珍飛推介，咁就係限定只有會員咧先可以睇到嘅啫。咁啊，另外啦，如果咧你係想收到我哋每一場賽事嘅電腦截圖，同埋咧係每一場賽事賽前嘅策略分析嘅話咧，咁啊記得 WhatsApp 我哋啦，96095220，咁啊再一次感激大家嘅支持啦，咁就祝大家好運，拜拜。